去佛山2天團，去一個百新田園嗰度食飯。呢個圍餐係食咁多次嘅圍餐出最特別呢次，都幾好食，好特別個餐，唔知點形容。食完行出嚟睇下呢個百新田園呢，有花啊，有兔仔啊，都幾得意喎，好有田園 feel。有啲客呢就走出嚟呢，喺呢度食，我哋就走咗入去個房裏邊食。咁啊，仲見到呢個 I Love 百新田園啊！咁啊，有啲團友啊，自己坐喺度食下煙啊，吹下水。行過呢個嚟呢個屋仔啊，百新田園裏邊屋仔有個房喺裏邊食飯。個房啊，佢成一間屋嚟，都唔係房嘅。喺門口呢，有呢個又幾正喎，幾舒服，坐得好舒服，又涼爽。但係行過入嚟嗰陣時，就見到呢一個好香嗰啲花味，真係唔錯唔錯。咁行翻出去，咁啊見到嗰兩隻兔仔，嗰兩隻兔仔係黑色嘅。咁啊見到有啲團友喺度溜佢玩。有兩隻兔仔黑色，係咁食係咁食，食緊嗰隻個兔仔隻右腳右手咧損咗，但係佢係咁食。嚟到金榜牛乳街，咁啊話好多嘢食喎。哇！呢架電單車都型喎，係咪警車嚟嘅咧嚇？隔離有個執勤，哇！但係佢又唔係警車嚟嘅喎。咁啊，睇下呢度先。哇！啲檸茶，所謂手打檸茶，仲有啲唔知咩啊，好多小食攤，都好鬼旺。呢度就係寬者倫教糕，每一圍都有白糖糕、馬拉糕，其他想食咩紅豆沙、綠豆沙嗰啲咁嘅就要俾錢啦。